啲雪條咧，你見過擺地攤未啊？係啊，雪條擺地攤啊嗱，雪條擺地攤啊！賣雪條啊！係賣雪條，紅哥賣雪條啊！你買多少錢啊？紅哥幾錢一條啊？呢個榛子啊，真係，紅哥賣雪條啊！呢啲唔係鹿茸角嚟㗎。哦，即係呢啲你係亂嘅冇，係個嘅。呢啲低蛋角，呢啲係嗰啲純唔係嗰啲鹿茸啲鹿啊，梅花鹿啊，梅花鹿先係綠。冇錯。咁你係鹿角都鹿茸咩？呢啲冇用嘅，呢啲鹿茸，呢鹿角。呢啲嘢即係我哋童話故事裏邊咧，聖誕老人咧坐嗰啲鹿車啊，點解隻腳崩啊就係咧呢啲啦，甩角噶嘛會，就係呢啲啦。會甩噶嘛呢個，幾甩啊？會甩噶嘛呢個會。傳說中聖誕老人坐嘅鹿車就係呢啲鹿啊。誒，台影張相。你同佢影張相啊！成欄餵佢啊！成欄餵佢。唔使揸住。你個口都仲有超字。搶食啊！搶食啊！嚟，我呢啲唔食嘅。你唔餵咩？哦，啊得，唔該。係啊，你餵，俾你啫。得未？望鏡頭，阿窿窿望鏡頭。我呢啲唔食嘅，佢都有嘢俾佢食㗎。係啊，有嘢俾佢。係呢啲啊。嚟嚟。攞我都冇。冇啊！喂下第二隻啦，淨係餵佢嘅。小心啊！佢嗰個球。喂，呢隻咁聽你話嘅，唔喐嚟，唔喐俾你影相嘅。喂，你話咗佢聽佢話唔走，話呢係搶啫喎，靠搶喎你呢個。行開都得，唔好俾你食，俾第二隻食。飲水啊！我講都掛掉了。哇，係咁追住你。呢度咧，藏雅布魯族呢個松鹿園。唉，我餵鹿啊！你哋，係玩餵鹿啊！食緊嘢。在百路抓着能抓到它，都得接触它。上山上走路的时间，我们都带着那豆饼。它会闻味儿，它的鼻子特别的灵敏。白色嘅鹿。你看到吗？它们血管多大？它能闻到冰山的它後邊好靚，啲太陽光照落嚟咧，整個白華龍啲樹好靚。啊，仲餵緊鹿啊！誒，呢度啊你。哇！阿靚豬頭你啊？唔要。誒，不嬲啊！嗰隻唔食啊！嗰隻走啊！你唔俾佢。你買手先嚇。嚟。嚟。過嚟。褲袋係咪啊？你後邊嗰啲有冇？呢隻又翻轉頭啦。金色嘅。蓉蓉嚟啊！蓉蓉影啊！蓉蓉。太陽光。得。video 嚟嘅。啊係咩？係啊。唔係喎，呢部相機影出嚟真係幾靚喎。好靚啊 video 嚟嘅。華為啊，買下廣告先。VO 啊 VO 啊，真係靚喎。同阿媽講啦，話帶佢嚟蒙古。帶你嚟蒙古喎，你個女話帶你嚟蒙古喎。嗰日滑雪都帶阿丁張相上去同佢滑雪啊，得。零下咁多度嚇親你媽咧。好啦。
下一個景點再拍俾你哋睇，好冇？拜拜。